Hello，大家好。咁啊，今日帶大家嚟睇下呢一個榮豐花園啦。嗱，咁我哋都係先將要清拆嘅嘢寫好晒啦。咁啊，同師傅溝通啦。咁呢一度咧就2樓單位嚟嘅。嗱，咁就帶大家睇下事前裝修前係點樣啦。呢個單位嗱，咁本身原有嘅呢一啲屏風啦，我哋今次都會拆咗佢嘅。咁我哋今次咧就會用一個簡約嘅日本風去進行設計啦。嗱，咁如果呢啲唔符合嘅風格咧，我哋都會拆晒。呢啲係上一手嘅風格嚟啦。咁我哋會拆晒嘅。咁呢一個位置咧，我哋將來會做翻一個美式嘅8葉木窗，咁啊到頂嘅。咁啊大概係7尺闊度啦。咁而今次sofa 呢啲咧都會重新變個位嘅，呢啲重新做過嘅設計一次。咁就呢一度都會擺翻一個電視櫃啦，呢一邊係sofa嘅一路用sofa。咁呢一度咧就會做一個旋轉木條嘅飾櫃啦，大概喺呢個位置度嘅。咁而家再落嚟咧，就係睇主人房啦。嗱，咁主人房原有嘅傢俬咧，我哋都會清拆晒嘅。咁將來呢一度咧就會做一個6x6嘅地台床啦。咁呢一邊咧就衣櫃。咁我哋今次有啲變動嘅，咁會將個梳妝台會做翻喺呢一邊嘅。咁個空間感係會大啲嘅，因為地台床可以再攞出少少。咁啊，跟住落嚟呢個廁所啦，我哋都會全拆嘅，拆晒佢噶啦，所有嘢。咁啊，重新會再做過一啲大件啲嘅瓷磚嘅，會攞翻大啲嘅空間感咯。咁企缸咧都會改一改嘅。咁今次企缸咧就會改翻做長啲，會嚟翻呢一個位置。咁啊，適合長度啦，最少有5尺嘅企缸。咁啊，假天花都會拆晒啦。咁我哋今次都係用一隻蜂窩鋁質假天花嘅，就係成幅個啦。咁到時會有啲 LED 燈條啊，同埋2盞射燈啦。咁呢個位咧，我哋就會利用翻佢，就係做翻一個600芯嘅地櫃同埋鏡櫃啦，喺呢個位置。咁啊，呢一邊咧原本就係一間仔房嚟嘅，咁就都會清拆晒㗎啦，所有嘢。咁而將來咧，我哋呢一度咧就會變為一個衣帽間啦。咁衣帽間咧就做一個7尺嘅衣櫃嘅喺呢一度。咁啊，呢一邊係留待如果有客人可以放一張單人床啦，呢個位。咁呢一邊咧2組衣櫃都會拆晒啦，咁我哋會喺呢一個位置就做一個大型嘅地台床嘅，咁啊大概嚟到而家呢個位啦。跟住呢一邊咧就係做一個書台，呢一邊書台，咁就利用翻呢個空間，因為呢度長乘闊咧大概係7尺乘以11尺嘅，咁啊可以做一張好大嘅地台床啦。